大家好，我係蘭姨。今日咧又開一個，啱啱收到呢一個啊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洗衣機上面嗰個收納架。咁而家咧我哋開嚟睇下係點嘅樣。咁呢一間公司咧我就啱啱揾到咧，只有白色嘅啫。咁啊資料咧會喺影片下邊咧，大家撳個標題，咁就會睇到所有嘅資料噶啦。咁好啦，馬上開咗嚟睇先。好啦，呢個係一啲嘅不鏽鋼片，佢都幾薄身，同埋咧佢冇乜嘢護住咧，都會有少少損傷，即係會有啲凹嘅情況。呢啲通常都無可避免嘅咧。咁呢隻都屬於係舊款嘅。另外有一隻款咧，睇圖片咧，咁咧就會可以有多一個位置咧，愛嚟掛毛巾嘅。咁嗰隻咧個價錢咧會多好多，咁而家呢一隻咧，即係物料上面都幾好。如果有黑色就更加好啦，即係起碼唔使成日走去抹啊嘛。質料一般般啦，正常啦。咁啊，另外就會有個說明書嘅，咁啊配埋一啲嘅配件啦。咁佢配咗呢一隻嘅，咁呢一隻嘅東西咧就係俾我哋黐喺。點樣講咧？係固定喺一個瓷磚上邊，咁我哋就會喺即係譬如露台嗰啲咧，我哋冇得吸住個位置定位噶嘛。咁啊，其實係都我覺得冇乜作用啦，可以留喺其他地方用都 OK 嘅。咁我哋好啦，佢哋配晒所有嘅保護啊，呢個腳噶啦嚇。咁我哋慢慢望翻佢啲配件，最緊要係對翻說明書佢哋俾我哋嗰啲資料咧係足唔足夠嘅。咁我哋而家呢一個咧就係3層高嘅。最緊要睇尺寸啱唔啱，因為洗衣機有好多尺寸嘅。我就啱啱換咗個喺香港買，我冇同大家分享啊。咁嗰個咧就係有埋乾衣洗衣，舊年出嘅 model 嚟嘅。咁就係前置式3星系列嘅洗衣機。咁啊有 AI 嘅function，咁變咗我哋就唔需要走去搞咁多嘢啦，就冇咁煩躁啦。咁但係如果 AI 操作咧，佢有個好處就係佢會自動幫我哋落柔順劑啦。幫我哋落呢一個洗衣液啦，洗衣液或係 liquid， 或者咧我哋自己手動放洗衣粉都得嘅。咁嗰啲 AI 就可以幫我哋操作晒所有份量，就唔需要你。咁佢啲細機去到9kg 嘅重量，我哋而家 set 好晒所有嘢咧，有3層就有3塊板啦。咁我哋就將上下嘅配件咧就上好咗先。咁我哋記得要分清楚位置啦，不過佢哋都好明顯嘅咧。好，攞好晒俾我哋嗰啲塑膠螺絲啊，然後咧安好咗之後咧，我哋睇下啲幼管長度，幼管長度全部一樣嘅，我哋砌翻啲幼管啦，跟翻佢呢度上翻。咁呢個屬於啲細機型嘅 size， 即係佢個闊度咧就有呢一個68嘅。砌完啦，我都走去放咗啲物件喺上面啦。咁而家呢一個咧，算係咁啦。側邊咧就係咁樣樣落地，地下咧會有啲凹凸不平咧。咁而家佢嗰隻腳頭先裝上去嘅時候咧，都係螺絲噶嘛。咁我哋就可以鬆翻個螺絲，做翻個平衡咧，等佢咧可以4隻腳都穩陣。跟住上邊而家就咁樣樣。我啲衫架暫時就擺咗喺呢度啦，咁啊都算唔錯啦，就係咁樣樣咯。好啦，咁而家地下咧呢一度咧就清咗少少嘢啦，咁就呢個架咧嗰啲物件咧就可以升上去，咁變咗我個露台就會多咗少少空間放下嘢啦。咁呢度暫時就咁擺，咁我就可以繼續再清啊，然後就放埋上去上邊咯。咁我啲地布咧都會放喺呢度。咁就慳翻個位啦，嗰個位其實就得翻5cm，因為成個洗衣機嘅高度咧，佢呢一個位置係90cm，啱啱好啦。咁同埋頭先提過我個3星嘅前置式
洗衣機呢個新買嘅，應該用咗1個禮拜左右嘅啫。最細 size 都幾好用，但係就佢嗰個容量深度咧唔係太大嘅。咁因為要方便搬到入嚟呢個位置咧，我哋只可以買個細 size。一般嚟講，如果去到12，佢因為有一個12kg 嘅，咁嗰個咧就會大啲同埋四方形啲。我呢個屬於有少少長方形嘅闊度啦，正面就一般啦，側邊咧就會窄啲嘅，咁所以我哋就咁樣用。咁啊前置式方便我而家年紀大啦，唔可以用啲揭蓋式，揭蓋式嗰啲我又會成日唔夠高，要伸長隻手，個人中埋入去攞衫。咁而家就咁樣咧，我就可以買埋呢個架，咁就方便好多。好啦，就咁介紹啦，連埋個洗衣機。我喺啟德地鐵站嗰頭3星門市度睇嘅，你哋有興趣可以喺上邊望下。大家可以揀下，中意有黑色呢個收納架啦，有白色㗎啦。咁啊有啲係揭蓋式嘅架都有嘅。咁我而家買呢個係前置式滾筒嘅洗衣機嘅架啦。咁啊尺寸唔同，大家可以睇清楚啲。好啦，有啲溫馨提示提一提大家，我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啦。咁咧有一條叫做去水喉咧，洗衣機嘅去水喉就係呢一隻啦。我哋要駁一條水喉噶嘛，咁變咗咧，大家就要留意一下啦。本身有個洗衣機，通常呢啲嘢上得好實正嘅，咁變咗我哋好難會開得到啊。同埋咧，跟翻呢個洗衣機嘅位置咧，佢呢一個洗衣機嘅位置咧，都係好難會拆得到出嚟嘅。咁變咗咧，我哋如果要安呢一個嘢，好似我咁樣要拍牆嘅話咧，有條鐵通咧，就要最後先至上。咁啊，洗衣機通常都會好重嘅，咁所以最好有個男士幫手。今日咧，啱啱我老公就要飛咗啦，咁啊剩翻我一個人就冇辦法搞啦，我就搞咗好耐，而家啱好先至整好。好啦，要提一提大家，就係呢方面嘅嘢咯。好啦，就咁簡單，就介紹咗個洗衣機上面嗰個收納架啦。我都覺得咁樣幾好嘅，我其實一路都好想買啊。終於而家咧換咗洗衣機咧，就直接咁樣去用到啦。咁而家咧就可以將個地下咧就唔使話又垃圾桶啦，又污衣袋啦，跟住又垃圾鏟啦，嗰啲一紮嘢擺晒喺一個咁細嘅空間上邊。咁而家咧就清咗啲位咧，走趯出嚟做嘢嘅時候，我哋就算拖地都好啦，都方便好多，就唔使話成日將啲地下啲雜物咧移嚟移去。嚟緊咧又開始夏天啦，怕有風雨啊，咁而家清咗就方便好多啦。咁而家都唔錯，好啦，大家最緊要留意下安裝嘅時候咧，最嬲尾近地下嗰條環通咧，安咗落個位度先，至上埋最撚尾嗰粒螺絲。咁如果唔係咧，就所有啲喉管咧就會頂實晒㗎啦。另外仲要提一提，呢個架嘅背後咧係冇一個叫做有個檔啊嘛，我會自製動板嘅。跟住我就會將佢加喺啲物件嘅後邊啦，安一塊板啦、木板咯，因為實在太多薄型嘅木板咧。咁就變咗啲物件咧，就唔會話拱下會跌晒喺後邊，我哋又好難會攞得翻出嚟。始終個洗衣機實在太重啦。好啦，如果大家都中意呢一個架咧，或者覺得唔錯咧，咁啊就可以將呢一條片咧分享開去俾你嘅朋友啦。最緊要咧幫下手啦。YouTube 呢排咧唔知做乜嘢，就將我哋啲 YouTuber 嗰啲片咧就撳得好緊要，又冇推出去啦。變咗咧，我哋嘅點擊咧由幾千變幾百，咁辛苦又搞一大餐嚟拍嘢，同埋又要上字幕做好多嘅後期功夫咧，就要靠你哋幫手將條片可以分享出去，點擊讚啦！未訂閱嘅朋友咧，哎呀，仲爭你啊，知唔知？訂閱下蘭姨嘅頻道，咁啊嗱聲咧可以去到2萬嘅訂閱啦！記得咧撳埋個鐘仔，撳埋全部。第一時間咧，下一條新片咧，你哋就會收到通知㗎啦。咁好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